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Half Bucket Makeup。好耐冇試過由素顏開始同大家一齊喺鏡頭面前化個全妝嘅，因為收到呢一個 Rachel Wine 嘅邀請，佢就寄咗一大堆礦物彩妝俾我嘅。咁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嚟用呢一堆礦物彩妝，超級多啊！你見係，我都俾佢嗰個品項嚇親啊！我以為淨係得底妝，原來眼影又有，修容又有，眉粉又有，閃粉都有嘅，孤陋寡聞啦。以前用開嗰啲 Bare Minerals， 以為係得啞色嘅 makeup 嘅，咁樣令到成個 makeup 好悶。咁你知我呢啲歐美妝人士係超中意 glam 噶嘛，發現原來係有閃粉嘅。咁啊，今日就會試俾大家睇。首先介紹下呢個品牌先啦。Rachel Wine 就係一個嚟自日本嘅礦物彩妝品牌，因為大部分嘅產品咧都係 make in Japan， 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完全放心使用，就算係敏感肌都係用得嘅，唔會引起咁多嘅致敏源。咁究竟一個人好人好姐點解會要用到礦物彩妝呢？有陣時我哋皮膚會有 breakout 嘅問題啦，好多觀眾話我皮膚好靚冇問題啊，其實側邊呢一度咧係好多紅印嘅。本人點解開始化妝呢？都係因為面頰呢度咧天生都係有啲微絲血管，好薄皮嘅我咧塊面係有好多瑕疵嘅。大家讚我皮膚好係開心嘅，但係我真係唔算係一個皮膚好好嘅人啊。礦物彩妝嘅作用咧就係俾一啲皮膚敏感啦，經常有 breakout 啦，暗瘡肌，好驚會有其他彩妝成分同你嘅 skincare 撞咗，或者同你嘅膚質唔夾咧，就可以用礦物彩妝防治敏感嘅問題啦。因為而家係醫美年代啦，咁好多時做完醫美頭嗰幾日，醫生都會建議你唔好化妝。咁但係如果你都係想偷偷地化嘅話咧，局部化妝嘅話咧，都非常之建議你用翻呢啲礦物彩妝，局部遮瑕或者係局部增添一啲氣色。礦物彩妝絕對係你嘅首選。但係礦物彩妝咧有啲 tricky 嘅，就係佢全部都係粉狀嚟嘅，佢完全冇 liquid 嘅 formula。使用上咧就其實同我哋平時嘅彩妝咧係有少少分別嘅。Rachel Wine 就特登叫我教下大家點樣去用礦物彩妝化你成個妝啦。其實唔係好難嘅啫， step by step 跟住做就應該係冇問題嘅。等我帶翻我最中意嘅 Kurumi 髮夾先。化礦物彩妝嘅第一步，我哋係要保持成塊面係乾爽嘅。建議你用一個乾淨嘅紙巾印走你面上面嘅所有 stickiness， 你就會獲得一個乾爽嘅面頰咧，你就可以開始你嘅第一步啦。首先咧就可以用佢哋嘅妝前粉先。咁妝前粉佢 total 係有4個顏色嘅，我揀咗嘅咧就係01亮粉色同埋02黃金色嘅。咁主要咧都係要嚟 color correct 我嘅眼袋同埋紅印。佢除咗呢兩隻色之外咧，仲有03銀紫色同埋04綠色嘅。我呢個係迷你妝嚟㗎，佢正裝係咁樣嘅。因為我自己有太多化妝品，費事嘥嘢啊，咁佢叫品牌唔好寄 full size 俾我，有得 mini 就 mini 啦。Rachel Wine 咧通常就會跟調色 case， 咁佢其實就有2層嘅，就係俾你要嚟偷色嘅。但係如果我淨係用妝前粉嘅話咧，我倒轉燉佢少少出嚟咧，其實都夠我一次嘅用量。而家用嘅就係01色，減完遮瑕粉之後，就喺調色盤度印一印，務求令到個粉更加均勻啦，就唔會有一個結塊嘅狀況嘅。會有一個窿最細嘅一個遮瑕掃，我就會喺青色嘅呢個部位咧咁樣壓落去，咁樣遮一遮咧，其實個顏色已經係調和咗噶啦。咁如果你覺得個顏色太死實咧，你係可以用手指印開佢，咁樣就已經係遮咗大部分嘅啦。眼周呢一啲青筋啦，我哋就遮咗佢。同樣啦，你見到個顏色好似太一笪笪咧，你就可以印開佢。不過都唔緊要，因為我哋之後會上粉底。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黃色嘅妝前粉。呢一個掃係 AM Fairyland 嘅一個鐮刀刷，尖脆少少啦。同樣都喺呢個 palette 度印開啲粉，令到成個掃嗰個取粉量係均勻嘅。咁你見到咧，我眼前面呢一 part 咧係偏紫色嘅，你就遮咗佢。呢件佢品質咧係非常之幼細啦，然後嗰個遮瑕力亦都係非常之優秀嘅。3兩下黑眼圈個顏色係已經差好遠啦，冇遮咗。妝前嘅 correcting 咧係最緊要扼實咗啲粉，之後再掃粉底嘅時候就冇咁容易見到一笪笪嘅問題啦。一啲大嘅紅印我哋就可以用一個點刷嘅方式，用翻呢個01嘅亮粉色，呢個 size 咧就可以啱啱好要嚟遮暗瘡印斑點狀嘅瑕疵，咁樣一點咧就冇咗噶啦。咁啊，如果你好在意嗰個粉感，就可以用另一支掃將佢咁樣推開，咁你見到個粉感咧就會慢慢咁樣減退。
咁呢個就整體上完呢個妝前粉嘅效果啦。你見到咧，其實瑕疵咧已經係減退咗好多噶啦。當然你近睇就會有個膚色不均啦。而家咧我哋就會用一個 M00 色嘅粉底，我係揀咗最淺色嘅粉底咧。我哋可以少量多次咁樣疊加嘅。咁我哋第一轉嗰個份量就用住咁多先啦。我中意用佢呢一個專用嘅粉底掃，佢呢個有個 case 嘅，非常之好噶。咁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掃飲我哋頭先倒咗出嚟嘅粉，非常之快速嘅一個上底妝方法。我哋頭先咁仔細掃嘅妝前粉呢，我哋而家呢一步會將所有嘢blend埋一齊，好明顯一層係唔夠噶啦。呢個粉底我係用迷你妝嘅，咁所以你見係比較細嚿嘅，少量多次咁樣將呢個粉掃喺你塊面度。咁我而家再上第三層，用一個 buffing 嘅方法將個粉咧係推入去毛孔度，打圈嘅上妝方法咧就可以更加達到一個遮瑕啦同埋遮毛孔嘅效果。遠睇咧其實膚色已經均勻咗好多噶啦，咁但係咧我哋就要重點用一個遮瑕粉去遮我哋嘅瑕疵，令到妝感就更加完整嘅。咁我而家個底妝係上咗3層，因為我中意比較厚少少嘅妝容啦。如果你唔中意咁厚嘅妝，覺得掃2層已經係好足夠啦。我而家咁樣睇咧，個皮膚個細緻度咧係幾 surprise 到我噶。如果大家怕乾粉好乾呢，我覺得係冇啦，因為我自己都有抬頭紋嘅問題嘅。咁我而家上咗咁多浸乾粉呢，都唔會話真係覺得好乾。跟住遮瑕粉呢，我係有2個顏色嘅。0號色呢，我係要嚟遮黑眼圈嘅；1號色呢，就係要嚟遮暗瘡印。咁如果你覺得呢一個遮瑕粉呢，要嚟遮黑眼圈唔夠嘅話呢，其實你係可以用妝前粉溝一溝嘅。我係習慣用妝前粉01號亮粉色同遮瑕粉0號一齊用，染完之後呢，我就會喺翻呢一個調色盤度將個顏色印開，令到你成個掃咧都均勻咁樣沾滿呢個遮瑕粉，搽喺最嚴重嘅眼圈位，佢嗰個遮瑕度係非常之高嘅。我咁樣疊加上去咧，都係唔會有好強嘅粉感。重點要遮瑕嘅部位咧，就少量多次咁樣印多幾浸。鼻翼嗰個位咧，我都覺得嗰個遮瑕係要加強，因為呢個都係粉狀嘅產品，要達到去粉底液或者 cushion 咁樣嘅遮瑕度咧，我覺得就冇乜可能噶啦。但係有啲日子你嘅皮膚唔建議你用咁重嘅妝，用呢一個嚟上底妝呢，我都覺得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替代品。如果你見到任何唔均勻嘅顏色呢，就可以用翻呢一個粉底掃將佢印開，咁你個顏色呢就會均勻翻。而家兩邊嗰個眼圈呢都遮得七七八八啦，眼下面呢度呢，我都疊加咗幾多層，但係眼紋都真係冇乜啊！我覺得呢一個係咁，跟住我哋就用呢一個比較深色少少嘅遮瑕粉喺呢啲斑點嘅位度印，好似擦紙膠咁樣一點上去啦，就消失噶啦。比較難處理呢，就係嗰個粉狀嘅邊緣，你見到我咁樣壓咗落去呢，就係一個圓形嘅粉。側邊呢，你就掃開佢，中間你就唔好喐。如果唔係呢，你之後再揾嘢掃開佢呢，遮瑕呢就冇效咯。最緊要就係少量多次，因為你個量一多呢，反而會弄巧反拙。用礦物彩妝化妝呢，係最緊要有耐心，你先至可以將你嘅瑕疵完全遮晒嘅。咁個底妝差唔多完成咗噶啦。咁跟住落嚟呢，我哋先用呢一個陰影粉啊。陰影粉呢係呢一個4角形嘅包裝，眼影粉呢就係6角形嘅包裝。雖然佢係好似樣，但係唔同噶。陰影粉呢，佢係眉粉、修容同埋眼影3用嘅，用 EB01 最淺色嚟掃咗個鼻影先，用量好似有少少多，見唔見到？平地起高樓，不過就略嫌個顏色係有啲黃，用埋佢嚟畫眉係幾高難度，因為我本人條眉好少可以用眉粉去完成嘅。Let's try， 用一個斜角掃盡量沾取多啲嘅眉粉 ，OK 嘅，係好 match 咗嗰個頭髮顏色嘅。不過我係有少少高低眉啊，用眉粉嚟畫咧就要謹慎少少，始終用眉粉咧冇用眉筆咁樣咁容易去勾勒個眉形，每一次落筆咧都要 check 清楚。所以如果你係個眉形唔清晰嘅話咧，好似我咁咧係會花比較多嘅時間去畫呢一個眉形嘅。不過啊，我而家咁樣睇咧，我覺得佢嗰個眉粉嘅顏色係有啲太紅，我應該要溝少少呢一個眼影粉，我咁樣好好多。咁你見咧，其實用眉粉畫咧嗰個眉形咧係冇咁鋒利嘅，咁我哋可以用翻頭先剩翻低嘅遮瑕粉，將個眉形掃翻乾淨。你見到嗰個眉形係即刻鋒利翻啊，容易去塑造到你想要嘅形狀嘅。我哋係剩翻咁多呢一個陰影粉同埋眉粉嘅，我係決定咧用一個斜角掃攞晒佢哋做呢一個修
用，因為今日都係淡少少嘅妝容啊，我哋輕輕收一收呢個顴骨位咧，我覺得就已經足夠，同埋下巴呢個位置啦，加強翻個 jawline 嘅輪廓即刻清晰咗。去到呢一步咧，你想用眉膠都係可以嘅，咁所以我都上翻一陣。唔係嘅話咧，嗰個無流感咧係會有啲唔一樣。你睇下上完眉之後嗰個分別有幾大？頭先太開心啊，唔記得用我最中意用嘅 Rachel Y 嘅防曬粉，我超級中意呢個。我無論我嗰日係咪全妝用礦物彩妝，我都係會帶防曬粉喺身嘅。大家都知道啦，補防曬係非常之重要噶嘛。Rachel Y 嘅防曬粉咧，佢係透明色嘅，因為佢妝前係要保持你嘅皮膚係乾爽噶嘛。Underneath 係冇防曬嘅，就可以 on top 用翻呢個防曬粉，做翻一個防曬嘅 touch， 非常之方便嘅。上咗妝嘅時候補防曬咧，係更加之得心應手。咁我哋繼續我哋化妝嘅部分啦，而家係化眼睛啦。第一次係冇為呢一個眼皮做呢一個 eye primer， 冇辦法，我哋跟翻呢個假妹嘅方法。咁首先用呢一個陰影色做翻個打底先啦，掃勻成個上眼皮。我今日係諗住用礦物彩妝咧做一個歐美妝嘅，另一邊都係大範圍咁樣做一個眼部打底。呢個眼影咧，我試過出街帶妝一整日咧，佢都係唔會擠線啦，唔會有溶妝嘅問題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用。跟住用 S22 嘅朱古力色，用呢一個細少少嘅掃去攞佢。咁就放喺眼尾嘅位置，眼頭呢個位啦。我上次做緊我慣用嘅 Halo Eyes， 作為日系眼影嘅佢嚟講呢，我覺得個顯色度都唔錯噶。再用翻 Fluffy 嘅呢一邊，將剩翻顏色撈埋一齊，掃喺深色同埋頭先嘅打底色中間做一個 blending 嘅調色盤就喺呢度好啦。你可以隨意將你嘅顏色 mix 埋一齊，同埋可以用到一滴不漏。因為我哋而家用緊嘅所有嘢都係散粉狀，攞嘅時候一定要均勻同埋握實，先唔會飛發。細數呢度呢，我哋剩翻啲朱古力色噶嘛，咁我哋掃喺下眼簾，增加呢個陰影。你睇下，其實係好顯色嘅。我要嚟化歐美妝係冇問題嘅。你見到係好容易 blend 開咗一個好靚嘅漸層。我哋開始用閃粉色啦。S12 嘅顏色，我覺得可以用手指上。哇！呢個閃度日系閃嚟嘅喎。嗱，不過有一說一呢，始終你冇一個 tacky 嘅 base，佢啲閃粉係飛到周街都係。咁我又要掃翻開佢啦。等我試下用掃先。我用掃好啲，不過佢見到眼皮，我感覺係冇咁閃。呢一個係 Rachel Y 嘅眼影掃，再用佢呢個閃啦，輕輕點喺下眼簾，做翻一個懶係臥蠶咁樣嘅效果啦。剩翻少少呢個閃粉，咁我決定做埋呢個鼻頭嘅 highlight。哇，佢要嚟做鼻頭 highlight 好靚喎！做埋眉骨 highlight 啦 ，Cupid's bow 都嚟啲咯。眼頭 highlight 我係決定用呢個 Sakura 歐美妝嘅靈魂。呢個顏色完全冇我想象中嗰種閃度。Well 呢個 Sakura 嘅顏色咧，俾我發現要嚟畫喺眼底咧，係有嗰個光影折射嘅效果，黑眼圈係冇咁明顯。要嚟做眼頭嘅 highlight 咧，我係唔係好推薦嘅，都係用翻頭先嗰個金穗色，係用手會靚好多。不過本人留指甲就比較難就位。眼妝大致上完成咯，畫咗個眼線同埋搽咗 mascara， 再翻嚟上胭脂同埋 highlight。而家已經畫埋個眼線同 mascara 翻嚟啦。我而家咁樣睇淚溝啊，同埋黑眼圈位仲喺度嘅，但係已經好咗好多啦。以一個礦物彩妝嘅遮瑕力嚟講咧，我覺得 Rachel Y 係幾令我 impressive， 同埋塊面真係完全冇化咗好多層妝，嗰個厚重感係好舒服啊，嗰個感覺。胭脂我就有兩隻色啦，就 K01 係杏桃橙， K02 係珊瑚紅啊。先試下用呢一個 K01 先啦，充分咁樣染。好顯色咯！呢個礦物粉胭脂咧係有少少光澤喺度嘅，佢呢度係有少少閃粉嘅。我覺得呢個胭脂係幾值得買喎。首先個色靚啦，夠顯色啦，又有光澤感喎。迷你裝係80蚊嘅，買嚟玩下都好啊。好顯色咯，咩事？個胭脂都可以嚟做眼影咯，做一個 peach 色嘅底，再加頭先嗰啲閃粉，我都覺得係靚。我哋頭先剩翻少少呢個 S12 嘅閃粉，我哋可以用手指上啦。黐線！佢呢個閃係歐美級嘅，想貼膚啲咧就咁樣融入去啦。係咪好難相信我呢個妝係用全部嘅粉狀 product 去畫出嚟啊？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難以置信。我畫埋個嘴翻嚟，再同大家講我嘅詳細感受。呢個就係我用 Rachel Y 嘅產品化嘅全妝啦。其實整體上我都係幾滿意嘅。不過黑眼圈呢個位呢，我覺得係冇遮到好勁嘅。但係如果你平時嗰個妝感都係偏薄偏自然，唔需要追
追求完美無瑕嘅妝感，我覺得呢個已經好夠啦。但係對我一個瑕疵皮膚薄，用礦物彩妝嚟上妝呢，需要嗰個時間冇用傳統嘅上妝方法嚟得咁快咯，需要係有啲時間有啲耐性去慢慢用嘅。底妝產品嚟講呢，我自己最推薦嘅就係呢一個 UV 粉啦。基本上我日日都會用佢啊。譬如我翻工朝頭早已經化好咗妝啦，基本上你去到 lunch 你係一定要補一補防曬嘅。市面上好多防曬粉，一係就有色啦，一係就太厚啦，一係就用得起上嚟唔方便。有一啲連埋掃嘅防曬粉係好似好方便咁啦，但係佢嗰個掃係超級吉嘅。Rachel Wine 嘅 UV 防曬粉咧，佢係用粉撲，容易補妝，唔容易吉面啦，冇顏色啦，喺你補完妝之後再上咧都係冇問題嘅。咁所以呢個係幾 good 嘅一個 product。就算你係咪敏感肌，你都係可以入手嘅一個 Rachel Wine product。Everyone should get it。呢個防曬係數仲要係 SPF 50加 PA 加嘅，係基本上 UVA、UVB 都防曬噶啦。個防曬係數都係去到幾頂級。Good. 如果你真係追求一啲化咗好似冇化，唔中意粉底液嗰種好焗啊、好掹住你皮膚嘅感覺呢，礦物粉底絕對係你嘅菜啦。以礦物粉底嚟講呢， Rachel Wine 呢一個遮瑕度呢，我覺得個效果已經係好足夠嘅。若然你唔係真係完全 ban 晒唔用得普通彩妝嘅話呢，你用 Rachel Wine 嘅礦物粉底再加你自己中意嘅遮瑕膏同埋佢嘅遮瑕粉呢，我覺得已經係好足夠啦。我最中意佢係有一個 portable compact， 你係可以將你自己調配好嘅粉擺入呢個 compact 度用咯。你見到佢嘅妝前粉係有偏黃、偏紅同埋有膚色粉底同遮瑕粉嘅，呢幾隻色咧 mix 埋一齊咧，你就可以自創調配出一個你中意嘅遮瑕度、你中意嘅顏色。因為佢呢一個係便攜式嘅包裝啦，補妝又係超級方便。我都好推薦大家買佢嘅胭脂，因為佢嘅胭脂係溝咗少少閃花入去嘅，所以你見到都係有光澤喺度。同埋佢嘅眼影 S12， 我覺得係一定要買。除咗佢要嚟上眼影係超級靚之外啦，我面部嘅大部分嘅 highlight 都係用呢一個眼影 S12 去做嘅，超級靚、超級顯色嘅。但係你問我陰影粉、眼影粉呢一啲呢，如果你真係有敏感肌膚，需要用礦物彩妝，我覺得你先至需要買。如果你咩彩妝都用得嘅，佢未必係最好嘅選擇。以礦物粉呢啲散粉咁嘅性質咧，要嚟做眼影呢，我覺得係幾容易飛粉嘅。尤其是我呢一啲歐美妝愛好者，比較中意有啲深色啲嘅顏色，飛粉嘅情況呢係會比較嚴重嘅。如果大家係中意日系嘅遮瑕度嘅話呢，佢嘅遮瑕粉都係幾好嘅。但係我用過更加好嘅遮瑕粉啦，對我嚟講呢，我呢啲重度嘅黑眼圈呢，呢個遮瑕粉係搞唔掂嘅。我試過將佢嚟配合其他粉底液啊、cushion 去使用呢，我就覺得嗰個遮瑕度係好啲。但係就未去到真係遮到我個眼。但係你問我成個妝嘅妝感呢，我係好滿意嘅。以一個全粉狀嘅妝容嚟講呢，我覺得係超晒版。因為呢一條片呢，就係同 Rachel Wine 合作啦，咁所以我都帶翻一個獨家嘅優惠俾大家。因為我上面嘅呢個曲呢，就可以喺 Rachel Wine 嘅 online shop 入邊呢享有全線85折嘅優惠。咁但係呢，你買迷你試用裝呢，係冇呢一個85折優惠嘅。要用呢個優惠嘅話呢，就一定要做咗佢哋嘅會員先至可以入曲有折嘅，個折扣力度都好大噶，有85折你都平咗幾多下嘅。但係如果太多產品唔識揀嘅話，其實佢仲有一個優惠體驗裝嘅，不過呢個就 exclude 咗我嘅折扣優惠入邊啦。但係都幾方便嘅，因為佢已經有一個調色嘅 palette 啦，一個粉底掃啦，迷你妝嘅粉底、迷你妝嘅遮瑕粉同埋迷你妝嘅妝前粉。身邊有啲敏感肌嘅朋友都幾推薦你送呢一 set 俾佢嘅。不過呢一個就冇我最中意嘅防曬粉同埋胭脂啦，純粹覺得呢一個 deal 係幾抵。好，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希望呢條片係幫到大家去解答所有礦物彩妝嘅疑難。如果大家喺使用礦物彩妝上面有啲咩問題，或者喺使用呢個曲上面有啲咩困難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中意我嘅片就記得 like 個 video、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share 我嘅 video 出去，記得 follow 我嘅 IG， 我 IG 係超級少人 follow， 我唔知點解啊！大家快啲 follow 啊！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歐美美妝圈同埋娛樂圈嘅八卦同埋資訊喺上面嘅，一啲喺 YouTube 冇 post 過嘅片啦同埋相咧都會喺嗰邊揾到嘅。咁另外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網店 Half Go， 我哋主力係做一啲歐美化妝品同埋護膚品嘅代購。而家主力做嘅品牌就有 Rhode、Summer Fridays、Milk Makeup、Merit、Westman Azealia、Bella Hadid 嘅香水品牌 Aura Bella 同埋德英
英國先至有得賣嘅香水 Avistance， 我哋即將會開呢個英國團啊，最快4月就可以攞到手噶啦，係我本人親自帶翻嚟香港嘅，因為佢冇 online shop 嘅，大家唔好錯過啦，記得把握呢個機會。如果有啲咩牌子喺我哋 IG 上面冇 post 過，你又想買嘅話咧，都歡迎 inbox 我哋嘅，我哋可以幫你做翻個來圖問價啦，亦都可以睇下點樣幫你帶翻嚟香港嘅。好，咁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係咁先，拜拜。